好耐啦，即係一來忙啦，二來以前定時定候每年或者新年啊過時過節啊屋企人就會帶隊翻去鄉下探親㗎嘛。咁而家即係好多老人家又唔喺度啦，咁又冇話探親呢樣嘢啦已經。咁跟住係咯，我媽就自己周圍走啦，自己去嘅都唔理我嘅。咁啊自己又去周圍去旅行，咁我都咁啊開心嘅，咁係咪？唔使我理，咁我又唔使我煩。其實我講真，你而家交通咁方便咧，即係我都想去睇下。而家一個嗰啲高鐵，啜一聲就到啦，係咪先？咁成日都冇話拉近咗好多距離啦，已經。我諗係老人家包嗰啲粿啊，嗰啲果啊，係啊，呢個呢個紅桃果咯，紅桃果啦，好多果嘅潮州係咩菜頭粿啊，即係蘿蔔果啊、菇差粿啊、薯仔果啊，好多果啊，好好食。我以前細個係屋企人會又係過時過節就喺度撲㗎啦，就係嗰啲老人家喺度包呢啲果咯，有個模㗎嘛，個木做嘅撲喺度哼張台整出嚟㗎嘛，嗰個幾好玩嘅。